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豪宅 Jason 啊！我而家係喺雅士快啦，就介紹一個好罕有係大積向南嘅單位。咁呢個係好多時嗰個用家好追求嗰個方向嚟嘅。我哋而家睇下呢個雅士花園3座中層單位，實用係1056尺嘅。入到嚟一個嘅長玄關，咁冇嘥位，因為佢嗰個左手邊啦，成排嗰個係櫃，好嘅一個入場式咁樣。咁嗰個深都有成係1尺，即係可以平放係好多嘅鞋嘅。行過嚟啦，就係呢個嘅直廳啦。咁佢就呢個嗰個係客廳區，哇，非常之富貴嗰個梳化電視機，因為有成15尺嘅深度啦，就有係20尺。咁即係話呢個位置啦，都係超過係310尺，樓底就8尺。咁帶少少 curve 呢個嘅窗啦，呢個係雅士花園一個特色嚟嘅。呢個係好傳統一啲嘅豪宅區，90年代嗰個係作品嚟嘅，順和省領招牌。咁呢個係天光道嗰邊啦，就望緊後邊啦，蓮花非常之寧靜嘅。呢個方向啦，可以話好多用家啦升級嗰個係追求嘅目標嚟嘅。咁行過嚟啦，就係嗰個係廚房，四四方方，好好用嘅呢啲廚房，就一個上下一個嘅 C 一個櫃啦，咁就8尺乘8尺。咁隔離呢個位置就係佢嗰個係姐姐房嚟嘅，都幾寬敞啊！呢個位置啦係留咗個位係做 laundry 嘅。3房1套，每間房都相當之係巨型。先睇咗個浴室先，都係好闊落一個嘅名次嘅開積。佢嘅前面啦，第一間房都有係75尺啊，7尺半啦，乘以係10尺。嗰個方向都係向正南，同嗰個廳一樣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就嗰個雅士花啦，兩邊，譬如向亞皆老街嗰邊啦，就有啲車聲。咁呢邊直情係鳥花，非常之寧靜嘅。呢個係第二間房再大啲，110尺啊，10尺半啦，嗰個闊度咧有成足呢個闊度又係11尺入多。咁兩扇嘅窗，同埋大家見到嘛，佢嗰個雅士花園嗰個窗咧係開得特別係闊大啲嘅，變咗就好光嘅。走廊呢個位置都有個凹位俾你做嗰個係櫃嘅，佢好工整嘅嗰個開積上邊。最後呢個啦就係話好多時嗰個係巨嘅主人會好追求呢啲咁嘅 size 嘅啦。睇下佢放咗張特大嘅 king size 嘅床，仲有咁多嘅位置啦，騰空出嚟係做啲譬如嗰啲嘅櫃啦，咁啲好多嘅活動空間。呢邊全部係一組兩組嗰個衣櫃。兩扇嗰個大窗啦，呢邊向正南，咁呢邊向西嘅，再望望都非常之寧靜嘅。天光道啦，行上去啦就好有係何文田 feel 嘅。我哋話中意住何文田啦，就係中意佢好翠綠嘅嗰個地段，就寧靜，正宗大旺一個傳統豪宅地段。咁呢個啦就係嗰個係浴室嘅，主人個浴室啦就係6尺乘7尺，一個係。都算係幾寬敞一個嘅開積，有窗嘅。呢間銀主盤包一個車位嘅，如果大家想上嚟睇啦，想試駕就隨歡迎留意新車，下次見。